係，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就真係一次咧洗頭點樣咧可以白髮洗黑髮？咁好多人朋友問我，咁洗幾多次先黑啊？今日我介紹呢支洗頭水咧係洗一次就黑㗎啦。咁大家好似見到我好似冇乜白頭髮咯嗬。咁陣間咧我會用呢一支洗頭水咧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可以白洗黑一次過嘅。咁大家睇到呢支洗頭水有兩種洗頭水喺裏邊嘅，係啦。咁陣間咧我就會用呢支洗頭水咧示範俾大家睇。咁首先睇下我有幾多白頭髮先。咁樣遮住咧係睇唔到嘅，不過咧我都會揭開咧俾大家睇下，我啲白頭髮咧就遮住咗嘅，因為頭先咧我用鏡頭睇到啦，嗱呢度都好多白頭髮喎。先呢度咧，呢度有睇到啦嚇，因為我啲頭髮本身比較黑㗎，咁所以咧白頭髮就特別好明顯啦。呢度睇到好清楚啦嚇，咁其實個底都係有白髮㗎啦，雖然唔多，但係咧我都想 KO 佢嘅，我唔係好中意嘅。咁其實我對上一次洗頭都有一段時間，因為呢支洗頭水咧唔使日日洗嘅，哇真係有白頭髮，冚住就睇唔到咯。我諗大家都有呢個煩惱㗎啦，特別係染咗髮嘅女士咧，即係嗰條界嗰度咧特別容易睇到㗎嚇。咁但係我呢個咧唔係染啊，我用呢隻洗頭水已經用咗係1年半嘅時間啦。我而家係有白頭髮咧就洗一洗佢嘅。咁今日咧我就會示範咧俾大家睇下咧點樣可以一次過洗咗佢啦。好，而家開始。咁我戴咗手套啦，因為咧點解戴手套啊？係咪染髮劑啊？唔係染髮劑嚟嘅。呢支洗頭水咧就係一支係天然成分。咩天然成分咧？就係黑芝麻、薑汁、何首烏，仲有一隻藍胺咧，就係一個尤加利樹嘅葉啦。咁佢係消炎嘅。咁同埋咧，佢有維生素 CP 啦，仲有一種咧叫做黑醋栗啊。咁今日咧我都喺市集度咧同一位女士去洗頭啦，好白㗎佢個頭。咁洗完之後咧都一次搞掂啦。而家我開始示範啦。咁我因為喺屋企咧拍片俾大家睇咧，我就唔濕頭啦，我直接咧就落洗頭水俾大家睇下。咁我而家就喺度泵洗頭水。其實呢啲洗頭水因為我用過㗎啦，咁個嘴大家你見到黑色啦，佢時間越長咧，佢氧化咗咧，佢就會變黑啊。咁如果我新買翻嚟咧，其實擠出嚟啲洗頭水咧係兩種黃色嘅。咁而家擠俾大家睇啦，嗱大家都睇到啦，因為呢一個係黃色加少少黑色啦。但係如果係新買翻嚟咧，其實係兩種黃色嚟嘅。OK， 好睇到，而家我就捽勻佢，然之後我就搽落去我頭先嗰啲白頭髮嗰度，係啦，頭先嗰啲白頭髮嗰度啦，係啦，咁我會加水嘅，係啦，咁我會泵大約係大家睇下啦 ，OK， 係啊，唔識就鏡頭添，咁樣啦，係啦，我又搽勻佢啦，頭先係特別多白頭髮喺呢個頂呢度咯，咁我而家落咗，其實大家睇到啦，我冇落泡咧，我冇落水咧，佢哋有啲泡喺度嘅，係啦，咁我直接按摩下啲頭皮，你話哇怕唔怕㗎？其實真係唔怕，因為佢呢個咧係純天然零甲醛、零熒光、零防腐劑。咁我而家泵咗兩下啦，我泵多兩下咧就搽埋側邊呢度先，跟住我會加啲水落去嘅。好啦，呢隻會睇得清楚啲啦，係啦，咁兩種，溝勻佢，搽勻佢，繼續嚟咯喎，係啦，咁我就而家直接落乾髮落，咁我水龍頭喺我前面啦嚇，咁我會而家加幾滴水落去嘅，咁我諗加得唔得？唔使咁大水喉，加少少得㗎啦，好似以前咧。上海師傅洗頭咁啊！但係我而家就加咗少少水啦，大家見到我開始啲皮覺得頭部咧有啲黑色啊嚇，不過唔緊要啊，冇問題啊！我喺呢度咧，上海師傅洗頭咧就係揾個樽加啲水嘅啫，係啦。咁我而家咧為咗做俾示範俾大家睇咧，我加咗啲水嘅，因為你唔加水咧，佢就唔會起泡嘅，係啦。咁而家洗埋側邊先，咁我會按摩個頭部咧，大約係1至2分鐘啦，咁而家呢段片咧，我就唔拍住，陣間咧，或者我繼續拍埋落去啦，或者剪濃縮啲啦，費事大家咁悶啊嘛，係咪先？咁我繼續，嗰個手套咧開始咧黑黑地嘅，但係唔緊要嘅，皮膚接觸到冇問題，只不過咧係我哋嘅指甲就唔可以掂到嘅啫，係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咧，我開始，呢度跌咗少少。快啲揾啲水抹一抹佢。不過其實就算你整到個浴缸都唔擔心嘅。揾個廚子咧倒少少白水咧，咁就搞掂。開始隻手仲係白嘅，一陣間咧我隻手會黑嘅，
因為佢要有啲時間去氧化啦。咁啊，睇埋後邊啦，使唔使到啊？要加啲水先得。咁啊，繼續啦。隻手越嚟越黑啦。頭先係白泡嚟嘅。咁啊，大家見到我啲皮膚咧，啲泡開始係灰色，唔緊要嘅。我而家咧就按摩我個頭皮，係啦，按摩。Hello， 繼續拍啦。咁啊，其實我而家嘅時間咧就大約係用咗7分零鐘啦。頭先我額頭呢度好多黑色，咁我揾咗濕紙巾抹下佢啦。咁當然咧，如果你太耐先至抹咧，咁啊好大件事，其實唔使驚嘅。皮膚係可以用水洗得甩嘅，咁所以等於佢你個頭皮上面一樣啦，搽咗好耐都唔怕嘅。好啦，頭先咧我洗咗啦，而家開始佢已經氧化緊啦，大家睇到咧，哇啲泡黑到咧，今次我唔係將你啲頭髮 KO 晒佢，白頭髮冇晒啦，咁啊係指甲唔得嘅啫。如果我冇戴手套去洗嘅話咧，頭先洗乾淨咗啦，冇戴手套去洗嘅話咧，我係啲指甲會黑，皮膚係唔會黑嘅。我差唔多時間，我沖完水再俾大家睇 ，OK？ 好啦，應該係搞掂噶啦，陣間再見。Hello， 大家好，咁我就已經洗乾淨個頭啦。咁啊頭先啲皮膚啊，咁但係洗得甩嘅皮膚唔使擔心嚇。咁咧而家咧我就俾大家睇下咧，就冇晒白頭髮噶啦。不過咧可能濕咗咧，大家都唔係好覺。我咧就陣間吹乾咗俾大家睇。咁洗完就係咁樣啦。喂，條毛巾會唔會黑㗎？有一啲都冇啦，梗係，因為呢個係物理遮蓋，頭髮好乾淨。當然你要沖乾淨啲啦，咁就一定冇問題啦。咁我而家咧去沖乾個頭之後咧，再俾大家檢查一下 ，OK，thank you。喂，hello， 大家好，我翻嚟啦。咁真係唔知點算好，點解唔知點算好咧？就係唔見晒啲白頭髮，大家檢查一下。哇，吹乾咗之後，因為今次咧我都落少少重本嘅，落多幾下洗頭水，因為你知啦，拍片俾大家睇係咪？咁啊，有時都會有啲甩漏嘅，但係今次真係好勁啊，因為我都未試過洗到啲泡咧咁黑嘅，喂真係好消失啲白髮喎，點算啊？哎呀，冇晒啲白髮喎，點算啊？洗一個頭就冇晒啲白髮，唔係咁啊嘛，真係咁噶。我今日咧同一位女士啦，我諗佢年過70，佢話70幾噶啦。咁啊，成個頂我陣間咧剪埋段片俾大家睇，成個頂係白到咧好似嗰啲雪咁樣嘅。咁我同佢洗完之後咧，翻屋企沖完水落嚟咧，後生咗10年啦嚇。咁啊好啦，咁啊今日咧真係冇晒白髮。洗一次嘅啫，呢一個天然嘅西班牙製造嘅古堡Flower Shop 嘅洗頭水咧，非常之好嘅。咁大家真係唔買唔係應該係唔使都買下啦嚇，拎翻去送俾你嘅親朋摯愛啦。因為一支零化學冇零熒光、零防腐劑同埋零甲醛係健康嘅洗頭水，咁啊送俾你屋企最愛嗰啲人去用咧，咁啊俾佢健康啦。咁啊大家睇完，你仲有咧，我最後要分享咧就係呢個頭咧，我冇落護髮素嘅頭先，洗完之後啲頭髮係滑嘅，同你去染髮一撮草咁樣2-3個月咧，我真係忍唔住咯。呢一支洗頭水咧，介紹俾大家，非常好啊！快啲買啦，揾我嚇，OK，拜拜。